7000幾單價喺萬達對面呢一個小區嘅話呢，真係值得大家嚟睇下嘅。7000幾單價喺萬達對面呢一個小區嘅話呢，真係值得大家嚟睇下嘅。咁我哋呢度係作州月園啦，就係萬達對面109個方可以做到南北通4房嘅單位。入門呢一個呢，就係做好咗一個定制櫃，加埋買鋪床就可以入住噶啦啊。好，咁我翻嚟呢度。呢個位置嘅話呢，佢又定制好咗呢個榻榻米啦，同埋啲衣櫃啊，做一個兒童房嘅話呢，完全都係冇問題嘅。嗱，咁啊，我哋呢個客廳啦，咁呢個客廳嘅話，整體嘅話有一個3米半嘅一個開間啦，咁亦都睇翻嘅，咁呢啲芝華士嘅梳化都係留翻俾大家嘅，係咪啊？咁啊 ，OK， 翻出嚟，我哋呢一個位置啦，咁一個大嘅一個生活露台啦，呢個小露台嘅話呢。都有6米幾闊㗎啦，咁呢度成2米闊，咁呢一個位置呢，都係可以擠多張麻雀台喺呢度打麻雀仔嘅。咁呢一邊呢係朝南向嘅，可以睇翻我哋一個花園嘅一個遠景呢個位置啦嚇。下邊有個幼兒園嚟嘅。OK， 咁啊再翻嚟我哋呢一個呢個餐廳位啦。咁呢個餐廳位。呢個位置嘅話呢，定制好咗呢一個餐邊櫃㗎啦，一家大細喺呢度有個700口人都可以完全滿足到大家嘅。啊，咁翻嚟我哋嘅廚房嘅位置啦，咁呢個廚房2-3個人嘅話呢，喺呢度炒餸幫手啊，都完全冇問題啦。啊，好嘅，咁啊，我哋再睇翻我哋另外嘅休息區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嘅話呢，做好晒咗，我哋嘅乾濕分離啦。咁係我哋比較大陸嘅話咧，中意公共衛生間咧係用嗰隻踎廁嘅嚇，亦都可以舉翻我哋一個左邊廁都冇問題嘅。OK， 咁啊拎翻嚟我哋第3間客房啦。咁呢間客房嘅話咧，放個1.8米嘅大床咧，都唔會話顯得好窄嘅啊。定制櫃亦同樣咧做好晒噶啦。呢度窗邊咧可以睇翻我哋一個花園嘅一個景觀啦啊。同樣嘅每個房間嘅一個冷氣機都係有嘅，基本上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嗰隻啦。咁我哋主人房嘅話咧，都係一個套廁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咁啊有洗手間啦，咁啊淋浴區啊都係完全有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嗱，仲有一個大嘅落地玻璃啦，朝南向。咁呢1.8米嘅大床嘅話咧，都喺呢度空間仲有咁寬落，亦都可以擠翻一個梳妝台都係冇問題嘅。
好，定制櫃同樣安排好咗。咁我哋109嘅一個方咧，咁係可以做到咗4房2廳2廁嘅一個單位啦。而且呢個價錢嘅話咧，真係非常之吸引人啊！咁啊，83萬就可以直接去拎低噶啦喎，單價先至7000幾，喺萬達對面一個次新嘅小區，即係交樓先做幾年時間嘅啫。所以話咧，中意萬達呢邊附近買樓嘅話咧，呢個單位都可以參觀翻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再講翻我哋附近嘅一個周邊配套俾大家睇下點樣先。嗱，講翻我哋一個呢度作州豫園嘅一個周邊配套俾大家先。咁啊，我哋依家喺呢度大門口呢度啦，翻出嚟呢一條馬路嘅話咧，咁啊呢度步行翻出去咧，轉右少少咧就係我哋一個萬達廣場啦。同樣嘅，咁睇到翻我哋紅紅地嘅呢度，外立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燦邦龍庭啦。咁啊，燦邦龍庭咧，咁啊價錢啊，依家嘅單價嘅話咧，都係非常之高嘅，依家到單價都要去到9000幾蚊嘅。但係我哋呢個作州豫園嘅話咧，咁我哋一個單價嘅話咧，依家先7000幾，仲係精裝修交付俾到大家。我覺得呢個性價比去比我哋周邊嗰一個比較高少少啦。OK， 咁啊，我哋翻出去嘅話咧，就係龍海2路啦。龍海2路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前面嗰度啊，有我哋一個巴士站啦，翻到我哋一個惠陽高鐵站，同埋我哋一個沙田14號線咧，都係大概30分鐘左右啦，都係非常之近嘅。亦都有我哋一個西湖七行同埋地心流巴13個8 40分鐘就可以翻到我哋一個福田口岸同埋羅湖口岸嗰邊嘅。同樣都話出行方式咧，都係比較多俾大家去選擇嘅。好，咁我哋呢一個今日剛先睇到呢一個單位咧，咁啊就都係南北通啦，咁樣。即係話喺呢邊嚟講，都係比較舒服嘅一個戶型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一個單位都介紹完啦。咁大家如果有中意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後台留言或者訂閱翻我哋呢一個頻道啦。好嘅，咁啊，我哋下期再介紹翻更多嘅一個靚房俾到大家嘅。好，拜拜。